出聲。唔知啊。食素。遮住。唔可以咁冇禮貌。你有咩同佢講？唔講，摸。你唔可以講。睇唔到。你行過去嗰度跳。你叫佢鼓掌。鼓掌，鼓掌。你對啲做咩啊？鼓掌，鼓掌。嗌你。嗌嗌啊！佢嗌你啊！啱啱佢遮咗個鏡頭啊！唔知啊，影到我嘅睇。等陣間要分級數啊！條片冇啊！啊？條俾個，而家 account ban 申報。阿妹睇唔大家？預佢收窿啊！阿妹同我同一隊喎，衫都一樣喎。咪係咯。妹係咪練嗰啲？哇！文呢個轉身。有，你踢晒啲波㗎咯喎，佢隊嗰啲踢晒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場。啊！取消咗啊？幾時啊？輝哥上次咁耐，佢找咗數未啊？找咗。找咗，幫你睇晒啦。最快結果我估係叻，所以輝哥嚟得嘅。係8.3倍。黃地帶，一直都係靠幾耐就係靠啊！跑過，成日跑。哇！咩啊？哎呀！哦，嗰日得四啊？唔係，另外一個先。兩件車嚟計。係咪嗰日個大嘅都係？係咪上次着曼聯衫嗰個？係啊係。咁你1分鐘可以跳幾多下？跳8次下咯，佢話。係咯，我見到啲人勁誇張喎，完全係睇唔到佢。13。真係。會小心。往死裏跑。好癲㗎！我聽日要翻學。
你睇下，聽日係咩幾點？點講？有冇咩暴雨啊？未先啊？嚇？ 6點幾？我哋6點幾就，我哋6點幾出嚟。阿昌，你哋有冇去？佢都冇喊。因為我哋6點出。入嚟嘅喎，哇！我哋幾點出？阿蓮減乜啦你？跑埋嘛你？屌！誒唔好爆粗。我唔去喎，你問下爸爸喎。點解唔去？啊？點解你唔去？我做咩去嘅？你送我去教我咩？爸爸帶啊嘛。你唔幫我咩？啲係 stand up thing。可能4、5年前啦都係。阿德我識得做耐嘅。哦，佢中文唔係㗎。哦，哇！就咁。哎呀！呢個係上表度買，跟住升有我睇先。哦。點解咧？要萬成。你係要上上唔係啊，我哋上次16期輸咗俾你。16輸俾佢，都意外嘅。唔係啊，我哋12碼。阿 Sir 好中意。哎呀！你啲阿 Sir 好中意球啊嘛。你阿 Sir 以前係教院嘅神射手。輸係輸咗12碼啫。佢個年代啊，即係20零年前、30年前。正起波。哇！我都腳。哇！進取嘅呢個。出。撞。呢個唔係專業嘅。咦係喎，唔怪硬係爭啲啦。下巴先會。係咯，跟住佢又唔守佢喎，其實。如果一嘢斬出嚟咧，
唔覺得硬係好似唔係好清，即有啊，喂，唔該晒。啱嘅場。會唔會咩啊？試下。